係結婚喎。係啊，結婚啊！你有冇揾到佢兄弟？咁佢有邀請我去咯，但係我話伴郎或者兄弟嗰啲嘢，我又唔夠膽會嘅。我覺得花仔，咩花仔？花仔咩啊？入場嗰時有啲嗰啲咪小朋友做啊？係啊，你咪做個花仔咯。好啊，可以啊。但係 OK 啦你唔中意做呢啲嘅。我未做過，我唔知喎。我都佢邀請我咪試下咯，試下咯。實好噶，恭喜 Stan 㗎啦，係咯。真係，除咗恭喜都真係恭喜啦，真係。羨唔羨慕啊？羨慕啊！即係成家樂業。差唔多啊。所以你話將來點知啫？可能我即係你話轉去咩地方，我可能我都唔知做唔做係咪先？即係有機會，乜都有機會㗎嘛，呢啲係咪先？所有嘢都有可能。自己想唔想拍拖啊？嗯？想唔想拍拖啊？想。唔係講真，對。我覺得我呢個時候答唔想或者咩，我覺得都好假嘅。